大家好，又係我海洋啊！跑步、踩單車、玩 high walk，一個星期咧已經有5-6日嘅訓練量，再加埋工作咧，攰唔攰啊？當然攰啦！所以今日咧，我都同大家分享翻我嘅秘密武器，就係呢個極養生 NMN 啦。有時做運動之外，其實我哋身體都要做保養，做翻個保險嘅。咁呢個 product 咧，好明顯幫到我咧，就幾樣嘢。第一，佢嘅睡眠啦，令我嗰個改善睡眠質素啦。另外咧，佢可以幫我增加呢個免疫能力啦。我諗大家有時天氣轉冷啊，各方面都會好清楚啦。同埋而家流感咁勁啊，有冇增加過你免疫能力咧？有時你日日做運動好攰嘅時候，其實係最容易病嘅。咁呢個 product 咧就幫我點樣度過呢個冬天啦。同埋最明顯就係你個肌力啊、活力啊有所提升。呢一個咧你可以睇我平時嘅運動片，你都知道我一個星期係做好多運動嘅，所以呢個係極力推薦大家去試下，內外一齊去用嘅。咁點解揀佢咧？喺醫學會做一啲真人測試啦，28日後其實咧喺抗衰老啦、體能活力啦、整體機能咧都有90% 以上嘅增長嘅。咁有呢個真人測試咧，咁當然食落去咧就會放心。好，適合啲咩朋友咧？睇下呢條片有冇你想需要嘅嘢，食1個月你就會睇到有冇明顯嘅改善啦。呢樣嘢幫到我，希望幫到你啊！今次介紹到呢度，下條片見。